我啊，個肚腩真係細咗好多啊！嗱，呢個紙巾唔計啊！我而家食咗消脂控1個月咧，我個腰圍已經去翻之前嘅27寸啦。睇下我條牛仔褲咧，我之前咧係着唔到嘅，係扣紐都扣唔到，但我而家睇竟然又鬆咯。仲有啊，我食咗佢之後咧，便便都多咗啊，即係唔係肚屙嗰隻啊，係正常順暢嘅便便嚟啊！我而家連呢個宿便嘅肚腩啊都冇咗啊！食完第一間我哋不經意二刷嘅煎營餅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去食第二間。嚇！啱啱食咗成個蠔餅喎，而家仲有啲飽飽地，我未食得落住喎。嚇！嗰個蠔餅咁少咁薄嘅啫喎，夠飽㗎啦你唔好睇下嗌肚餓喎。唉，我都想食，不過咧真係飽飽地咧，而家唔係好食得落住啊！你知唔知我哋呢排成日不停咁樣香港泰國兩邊四圍走咁樣食嚇？之前翻香港嗰排咧，餐餐又大魚大肉喎，食到我咧翻嚟泰國啊，足足肥咗8磅啊！唔怪得知我呢排見你食少咗好多宵夜啊、垃圾嘢嗰啲啦，大胃啤嗱完全唔見咗啊！翻嚟泰國之後，決定要修心養性，用最短嘅時間減走最多嘅脂肪。泰國夏天就嚟嚟啊，大佬要着小背心噶嘛。嚟咗啦，嚟咗啦，算吧你，我完全唔覺你有做過運動咯。我平時唔係拍片剪片，就要照顧少少遠喎，邊有時間做運動啊？咦，有時間都想攞嚟瞓覺啦。辛苦晒，辛苦晒。所以咧，我今次就揾咗 supplement 嚟幫下手。最近你咪見我食少咗好多嘢嘅，因為我最近食緊呢個草肌消脂控嚟幫手。佢呢個控食消脂嘅效能咧，真係好有效。我而家咧食咧就係我平時嘅食量大概70%左右咧，就已經夠晒飽啦。而且個飽腹感咧仲可以維持好耐添。減肥最難咧就係忍口食零食啊嘛，而家唔使忍啦，因為連食零食咧口痕嘅意欲咧都冇晒。呢一隻消脂控入邊咧有一隻美國專利嘅非洲芒果籽，佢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嘅大腦咧產生呢個飽腹感啦，控制住我哋嘅食慾，自然令到我哋每一餐咧進食量都會少咗，減少過量吸收。淨係靠食少啲嘢咁得唔得㗎？唔係啊，睇下我啊，個肚腩真係細咗好多啊！嗱，呢個紙巾唔計啊！我而家食咗消脂控1個月咧，我個腰圍已經去翻之前嘅27寸啦。睇下我條牛仔褲咧，我之前咧係着唔到嘅，係扣紐都扣唔到，但我而家睇竟然又鬆咯。其實我唔知食少咗嘢，佢入邊仲有一種台灣專利嘅68種蔬果酵素，係可以加速分解你嘅體內脂肪。即係我食少咗嘢之餘啊，個人嘅代謝率都提高咗啊！仲有啊，我食咗佢之後咧，便便都多咗啊！即係唔係肚屙嗰隻啊，係正常順暢嘅便便嚟啊！我而家連呢個宿便嘅肚腩啊都冇咗啊！所以我而家咧食飯一定帶埋佢出街，咁就唔怕食得太多啦。好，食完個蛋撻之後咧，我哋繼續下一間。我哋而家嚟食下一間咧，就係炸雞啊！我未講完啊，做咩飲水啊？食消脂控咯，因為我就係知道嚟緊要食呢個炸雞糯米飯好邪惡噶嘛，又澱粉又炸雞咁樣樣。而家梗係要食定一粒消脂控嚟打底啦。飯前30分鐘之前咧，就最有效控制到食慾噶啦。再飲多幾杯水咧，就可以加快呢個新陳代謝添啊！唔好講咁多，而家食咗粒先。食呢個炸雞糯米飯之前。幾體貼，幫你攞住。多謝你啊！減肥嘅路上，有我幫你攞住支水 support 你。真係好感動啊！但我聽講咧，食呢啲嘢咧，好容易頭暈手震唔舒服噶喎。咁你又可以放心喎，我食咗咁耐咧，完全冇唔舒服嘅情況出現，同埋我睇過佢嘅成分咧，全部都係天然無添加同埋絕無西藥成分㗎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。呢個草肌消脂控咧，除咗有控食之外，仲有燃脂同埋暢便3大功能，係最全亦都最有效嘅瘦身方法。啱晒我呢啲咧唔多時間做運動，食嘢又飲唔到口嘅人啊！如果大家都好想好似我咁快速瘦身嘅話，就快啲去萬寧草肌門市同埋善導網買呢個草肌消脂控試下啦！